係啦，今日就用啲車 cam 片就教下大家係 Sunny Band 揸車噶啦，咁樣咁都係後期製作嚟嘅。我唔會現場直播尤其是 Sunny Band 真係千祈唔好分心。嗱，第一樣嘢小心呢度Sunny Band 嗰個斑馬線呢個係啦，冬季前面個斑馬線係太多人喺度過，好危險咯。就係、其實咧。Sunny Band 停車場咧幾個商場其實都好難泊嘅咁 Sunny Band Plaza 第一嗰個就係 Market Square 咁就真係非常難泊㗎啦嗱，你睇下佢啲路係比較窄啦，又多彎位，好似呢度咁樣。其實如果你兩架車一齊行嘅話咧，好容易揩花。好在我架車咧有360度鏡頭，如果唔係咧真係揩花。要慢慢嚟，同埋睇下啲位都好窄嘅。有陣時嗱嗰日就因為都大雨嘅，咁就成日會濕咁樣咯。你睇到又會跣咁樣，咁同埋咧你睇到佢冇好 delicate 嘅路係行人嘅，大家行人同埋司機咧都係要禮禮讓讓唔好話依條路係邊個車行先定咩先，安全第一大家都唔想整到大家嗰日咧好在少啫，你一隊隊落，如果唔係平時拍到滿車嘅，又係好難㗎啦，同埋睇下又真係有360個 cam 係需要嘅依度，你如果唔係有陣時個車頭又會頂到前面，我梗係 Corolla Cross 又唔算好大嘅 SUV 啦咁樣，係啦出翻嚟啦咁樣。都係啦，濕立立嗱，睇下啲人係咁樣行嘅嘛，好多人就係話唔留意又帶住小朋友咁樣，大家都係小心安全第一，我永遠都係講呢句啦。嗱，又有得推住車仔咁樣，所以就人多車多，大家 share 條路，禮禮讓讓人哋唔讓我，我讓人啦，我永遠就係咁啦，唔好有事，我唔想人哋揩到我架車，我亦都唔想揩到人。大家小心啲睇彎位嘅，好容易揩到人咯，我覺得嗱。而家要落少少咧，係啦，個車上嚟啦，睇下，好容易整到你。依家依度啦，嗱，而家轉落去，如果對頭又有車嘅話，係嗱，你睇而家咁樣幾掹啊！嗱，我就停咗喺度啦，等人哋慢慢過。所以 Sunny Band 大家要小心，先禮讓望 defensive driving。